佢真係咁樣，係啊，你打下你就明啦。我哋第一次打好似就係區域聯盟贏，都贏嘅。而家睇個氣勢，啊，冇可能唔贏啦！而家仲要加埋攻。係啊，臨尾個大佬唔知跳咗一次啊嘛。直升機嚟啊！但係唔好出事啊！佢同啲勁人出嚟，唔好太接近嗰啲誒。我唔緊要，我掟補血㗎咋，我做掟回血㗎咋我。好，學係咁樣掟滾你。我頂！我有車隔離，睇住啊！冇事，起翻身。喂，寫車先啊！右邊好多車。WiFi 度咧會射啲爆炸飛機仔嚟㗎，爆炸飛機仔你就應該可以幫手射得爆㗎。爆炸飛機仔唔係好多血㗎啫，仲有一波飛機嚟啊，係咪啊？咦？冇人嘅點解？咪應該有肥仔。我有啊，嚟啊！喂，嚟啊！係啊，肥仔。啲肥仔唔好咁近佢，佢會射蜂窩㗎。好你死緊啊你！乜嘢啊？我見你行你哋啊嘛，慢啲，屙住俾你嘅。打機咩啫？我大地好似自將咗啦。而家安全。好高攻喎！而家大佬我哋。係咯。因為個伏擊懟入去添嘛。你企喺度，係啊，因為嗰個咩啊，嗰個而家嗰個係唔喐嘛，啱晒我哋嘅打法啦。嗰個係啊，嗰個伏擊咯。好啱區。哇！開咗門啦已經係嘛？冇開啊，行入去啫。唔係啊，冇啊，得子彈咋，冇，得 OK， 可以繼續。好行得。可以，冇下一 part。好。有綠都加錢啦。唔好殘前住啊！大肥有啲肥仔會衝出嚟嘅。我行前啊！好硬嘅肥仔。都係啊，好世界喎。但係嗰個唔寫得出嚟喎。嗰個水嚟嘅。我唔識死嗰個水嚟。死唔係嗰個唔係嗰條友唔出嚟喎，屌！佢又唔出嚟喎。妖，快啲！唔係有肥仔嚟嘅。喂，翻嚟啊！睇住啊，小心啊！啲肥仔出嚟啊！又落咗出去吸引力。我嗰陣時連門口都打唔到，我俾你聽大肥。點啊？輕輕鬆鬆。哇，好輕鬆喎！真係有嗰個咩，有嗰個伏擊。嗰個伏擊係啊。哇！彈咗驚。我哋等陣，跟住我哋好似添。係啊。唔係話打過去啊！唔好行去前面住就冇事啊！呢度會俾人炸死啊！睇住。唔開門就得啦，好似有架門口啊嘛，呢架門係啊，有個門口噶嘛，係啊，唔開呢度門就得㗎，呢度有裝備執㗎。唔會啊，係啊，你唔好向前行就冇事。好似呢個有，好似我呢個自己單拆有個咩運動場啊嘛，呢個係。係啊，呢度有個網，呢度咧你唔使跨過去，體育館啊，只要有一個人喺呢邊開，你哋就可以喺隔離執㗎啦。呢個自己有打過，有打過個，好似打群。唔好開呢度門啊！千祈唔好開啊！唔好手痕啊！呀，喂，但係佢咧英雄同傳奇嗰個敵人配置會唔同㗎？係啊，變厚多呢個。因為佢而家傳奇嗰啲咧，全部係黑色料啊嘅。同埋全部都肥仔又成啦，變厚多。唉，我讀了先，等等。啲甲都厚好多㗎，唔同玩㗎。係啊，啲你唔係驚啊？談判仔喎，今日呢度出都唔使驚喎，而家好痛喎。出談判仔喎，談判仔嘅膝頭哥全爆喎，啱晒大肥喎。你唔喐就掂啦，話俾你聽。係時候俾感受下談判仔。好威力啦！唔使做嘅威力。新嘢，咦？得到都新嘢喎，原來都。談判仔咯，呢度出談判仔咯。
我見到個數值庫個散彈虧咗，佢嘥把槍，我去咗散彈度，嗰個主屬性。係啊，我就覺得點解散彈我會未着主屬性咁搞笑？哦，搞掂。但係總星仲未上市。聽晚可以叫阿星爺攬住你個女，就舉起可以扮獅子王啊！得拼得。佢而家消失咗。連人都斷埋。係人都好似斷埋喎，大鑊！大鑊！大劑。佢唔中意已經慈雲山出升降台泵車細場。佢唔係全民餐。係喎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三級火警，慈雲山出升降台泵車細場。係喎，佢可能會咁嘅喎。Oh shit！緊要我哋有太平紳士頂上。咁我哋繼續唔到落去㗎啦。係啩？我哋有太平紳士。我揸啦，慢我。係。有太平紳士頂上都 OK。夠力啊！監爺頂上，監爺啊！等佢翻嚟先啦。我開緊箱啊，10幾個。我做完相嘅都10幾個，黐線地線。係啊，我頭先都喺度開緊箱，跟住又開。唔係我做探索，應該係話。我開房箱。冇事啦。係我頭先都話落標嘢，哇買標嘢整嘢都整我喊啊，超多。服裝箱你可以爆噶，大肥你唔使驚，你唔使驚爆噶，即係佢99之後仲會99加，但係你睇唔到幾個上限咯，即係你係唔使驚佢真係執唔到咯。服裝箱嗰度你可以真係單人有心情嘅時候先狂撳咯。但你要喺上線開。翻嚟啦，總先翻嚟啦，總先翻嚟。大師兄翻嚟啦！唔知喺邊度。你先翻嚟，快啲！係佢喺我哋直播出現啦，係翻呢度，係啊。OK。好，開咗門啦，開咗門啦，唉。射啊射！哇，咁快開門！哇！俾人懟冧咗啦！哇，總先俾人秒咗啊！我估到啦！我穿咗入嚟死咗咩？唔係我連咩都冇嘅。我有個咩嘅喎？我有個冇事，對你呢個啊？佢個風魔冇着到，行翻過去左路先。搞掂，震下咗，可以往前少少。跟住好多飛機仔嘅，大肥呢度睇下。喂，仲有人嘅？有啊，呢度好多飛機仔衝埋嚟噶嘛，你唔記得咗啊？掃緊。仲未啊，仲有一波人出嚟噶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出嚟啊，嚟啊！出嚟啊！好，火下血先啊，各位。但係呢啲係黃色啲飛機仔會爆炸，爆到你七彩啊！掃緊。仲係極速衝過嚟啊！係啊，佢真係快到你唔信啊！而家衝出嚟嗰啲。係嗰啲 WiFi 佬咧，圓圈有個圈嗰啲咧，就係放飛機仔嗰啲啊。有圓圈有啲 WiFi 嗰個咧，就係放飛機仔。WiFi 佬。係啊，我哋叫 WiFi 佬。就壓細嘅都仆街啊嘛！你講緊。哇！對眼衝個王子真係型啊！嗰條友仔，完全無視，總司令官。唔識個死字點寫？係。搞掂啦！跟住呢個打2隻狗。輕鬆。呢2隻狗要轉個招技喎。轉咯，冇所謂。今日好照打。咩係同告密者交談啊？咩？唔知啊。告密者交反正都係射落歌噶啦。哦，係咪咩啊？嗰啲咩有個石地圖咪有啲問好人嘅？係咪嗰啲啊？有啲街邊相。係啊，即係成日會送啲原相俾你，係好難撞到嘅。跟住呢架好似冇乜特別。送你一隻狗冇問題啊！好似幾條彈晒
嘅，要搞掂。我唔係啊呢格都有啲。都唔係啊，好多彈散嘅呢度。有個點彈。我睇住有車有車，飛機仔啊！呢家都要打飛機仔㗎，睇住啲時間飛機仔啊！睇緊。有肥仔衝出嚟㗎呢架。有咩冇喎？有啊好有似啊。係呢度有一個嘅。先仲有隻狗過嚟先，仲有隻沙巴狗。點解？仲有人嚟我㗎。翻咗出啦。仲有人啦，冇啦架車冇自己翻，都有個人架揸。車會自己爆啊！誒有啊有個人，有人啦。依家樓下咪都係要有架裝甲車，我想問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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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啊，個咁嘅停車場要打裝甲車。嗰個都有啲危機嘅嗰個。嗰個唔係嗰個好似冇咗裝甲車，但係出係好多人多咯我哋都得打肥腿啦，等陣先。唔緊要有彈，又等又等又等，再彈。冷靜冷靜，再等。唔係平時呢度咧，突然間又再衝幾個肥仔出嚟咁樣射啊！唔係去到後邊先，後啲先，哦，即係波台嗰度，未啊呢度好似係波台咯，係啊，唔係之前都好似仲有一個有架咪佢本身有條友整爛咗掣嗰度咯，嗰度都好似有個肥仔。哦，向後打嗰個啊，嗰個秒殺嘅啫，OK 啦嗰個。係嗰個秒晒嗰個又難度不大，係之後波台嗰度又係有3隻衝過嚟。不過而家有呢個伏擊都好強。點解咁講？我突然間覺得啊，點解我套廢裝勁咗好多嚇啊！打得？咁強啊！即刻咁高攻點解可以？我覺得當係咯平時嗰冇藍色突然之間去到好勁嘅時候，係啊，就好平時冇勁。咁高攻。佢唔喐就佢唔喐，最緊唔好喐。但係要唔喐咯，係啊。啱啊！我霸翻我個據點，因為俾人封鎖咗。OK，我係咪都要守點唔喐㗎？我哋嘅打法不嬲慣咗唔喐噶啦，呢一個位唔喐。係咩？我哋成日企人哋門口唔喐，而家係要企喺度唔喐，我直頭係唔同喎。係啊，變色正啊！俾啊你變色大肥啱突擊步槍，幾大肥啊！係呢個啱啱跌咗啊！打隻兵仔。主線啊，咁要開新人。熱唔熱嘅大肥部機咁樣打法？你插住唔熱，唔熱嘅我都插住，但係佢就有陣時會扮 game 唔知點。係自己係咁樣咯。但係你話上網有成順唔順佢順㗎啲嘢，冇 delay 冇成㗎。係好順。而家連 Mon Hun 都玩到啊！不過你玩 PS， 而家連 Mon Hun 都玩到，係。之前唔得噶嘛，佢啲優化太差。咩？係冇計啊！佢呢部，但係算出得好噶啦，我覺得。係。喂，我點解會有件紙掉俾你？我俾你。變色。係啊，突擊步槍，好，由我過去打啦。好興翻嚟啦，好興。嚟咗 ，OK。各位。好似幾個彈散，係，向後打，向後打，呢個行前嘅冇。向後打，行後啲先啊，行後啲先。一拉掣佢向後打啦，嚟啦已經。冇啊，唔使拉掣嘅呢度，直接出人嘅。嗱喺落蓋前俾佢哋打下。
冇難度喎，簡直勁啊！太勁啦呢個伏擊，未試過咁舒爽，我都未試過咁舒爽喎！哇，都冇做過嘢，我都冇開過槍。唔大鑊，邊度有嘢執喎？呢格都有啲棘棘地嘅，不過冇事嘅應該。呢度啲人會喺左一個護位咁樣。不過我哋而家有嗰個又好勁下嘅都，應該冇事嘅。哇！黐線入咗嚟嘅，我有條友入咗嚟喎，喺你哋後欄喎。縮緊後邊啦，所以我咪實，搞掂咯。喂，我左邊得一個。哇！邊個喺我隔離啊？我啊，等我殺埋啲人先嚇。我哋就快啲！但係你要趴喺嗰度啊，因為你死緊啊！碌走緊，有兩條彈彈喺我哋後邊啊！係啊，呢架打有啲混亂嘅，成日都係咁。我有出咗去，得㗎。跟住呢架都矮矮地噶，佢會正前方嘅右邊偏右少少會有3隻肥仔突然間衝出嚟，係咁射，好興奮。入音咁好嘅，你唔好講住啊！你俾佢感受下先。佢唔敢受啊。個驚喜啊！係啊，好有驚喜。好多驚，好，仲有啲勁個嚇。驚喜。得未？OK。好啊！誒有一啲音樂我聽到。哦，呢個三把狗衝埋嚟先。係啊，彈嚟喎。自己血多。係啊，啲狗好狠嘅睇，佢哋唔乖起上嚟，真係攰啊！我哋出嚟。哇！佢俾大皮夾攝飛機吸引住，好似。哇！好爽啊！輕鬆。搞掂晒，輕鬆。其實萬哇！零把飛都打得機超好用，我想講。咪咯，咁樣嘅戰力我哋萬零都得啦。咪萬零應該冇乜問題。咁啊！唔係萬寧最煩係嗰個鳥巢啊嘛，嗰個位啊嘛，觀鳥員嗰個位，哦，俾人包圍。唔係嗰個要衝嘅，真係嗰個位。你殺咁啲先衝咯，如果唔係喺背脊就穿晒。有一萬零我哋嗰隻咩殺？哦，我記得講邊個鳥？唔係嗰個鳥籠嗰度啊。衝上去啊嘛。係啊。有人啫。咁呢件裝備仲喺咪度㗎？有一隻喺呢度，喺度啊。哇！有嘅傳奇係有咪？件正嘢，比力唔係警用 M4，大肥有用。警用 M4，呢把好用噶，警用 M4。警用 M4好啊！原爆，自己改天賦，呢把好用，留住佢。M4好鬼好用啊！呢隻 game 我都講。佢夠運，你遲啲如果你打到啲萊辛頓嗰啲，你就可以換咗佢噶啦。特別呢格就一開門靜靜雞，唔好跑，轉左。係啊，走咗上。喂，唔好講。你跟我哋行就要留啲懸念俾佢感受下。靜靜地就得㗎啦。感受下。
誒仲有得未啊？我未得。仲有個未死啊，靜靜地嘅人。乜嘢啫？你執緊嘢啊嘛？唔知啊，我唔知佢，我見唔到佢喺邊啊！誒，靜靜地嘅人嚟啦，係靜靜地。係啊，靜靜地。咩啊？唔得啫。係啦，跟住我哋上一樓撳個鐘仔。你睇嗱，呢個鐘先，呢個跑步啦，佢唔靜啊佢。哇！佢上2樓呢個友仔真係過分。係。呢度叫支活動，咁就係嗰個者。我見到人我先講。有肥仔出嚟嘅，見唔到嘅。有啊，未清完呢一波唔會出嚟嘅。哇！邊個掉咗部機啊？我前面。哇！你射翻啦，得，快啲，快。喂，唔係啊，有人掉咗個機槍塔喺我前面，搞到黑人。搞掂佢啦。爆隻啊！我啲劇嗰個掉喺我前邊啊！我頂。爽唔爽啊？你啲咪神一般嘅隊友咯。放咗啊！喂，你左上邊、右上邊出咗人。睇到。好，擺佢落歌喺度肥仔幫你哋。走咗啊！走得啦！哇！哇，你睇下，係 Agent Dan。喂，走先。走唔切啊！走先。唉，行咁切啦。縮後啲先。肥仔我哋再走咗打一個。唔好怯，企喺度同佢打。賴低啊！王子你真係。係啊，搞掂啦，多翻啲狗啫嘛。鬼掛咗嘅有人。係啊，有個人掛咗。好啦，又掉個機槍插上嚟，又瓜晒我頂。呢啲係有怨氣，我緊，你撳住佢先。我緊，啊摸完，我係打完啦。有狗啊，未打。搞掂。搞掂。呢度估唔到佢係肥仔躝落嚟啫嘛。次次都躝落嚟㗎，我想講。冇花費咯，呢度次次都有。我都次次都個位喎。係啊，呢度應該仲有條鎖匙喎，等陣先開埋佢先咯。係隻狗有時唔乖咗嚟走，夾硬衝去你背脊兜個圈咁樣，呢下先恐怖。喂，呢啲箱又有獵人材料，我幾中意開呢啲箱啊！而家。點解而家有材料嘅？以前冇喎，好似淨係得2件裝嘅喎。唔知邊次開始有嘅，好似。係咩？嗱呢度啊，呢度好棘嘅呢個位。有人準備。係。掉個落哥出去先，吸引佢哋。你咧，即係加上打殘落哥，你睇落哥幾猙獰佢人。哦，俾人打到轉頭咁，喂，有人衝咗過嚟啊！嗰邊。哇！大面咁死唔去，厲害。你好有打王者 feel，幫我食傷害。冇頂你。爭啲死㗎啦！不過佢突然間見到你面目更猙獰，所以佢打柒你先。的 OT。係啊。冇錯。嚟啊！最快呢關，不過應該而家我諗 OK 嘅。裝甲車啊？佢冇咗裝甲車，但係啲人好煩啊，周圍彈出嚟，跟住又係咁放飛機陣嚟。係啊，都好多人㗎，又係要打飛機仔，一見到紅色係好多飛機仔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開門。入咗啦，先擺個面目猙獰嘅落哥入去先。然之後醫咗俾阿陳子先，之後呢一度就我哋嘅天下，子就衝啦！喂，飛機仔嚟啦！喂，後邊有人。喂，有個 agent 單咗，邊個單咗？你尾到身㗎你？
嘛？哦唔好喐啊！你打前面都救緊啊，摸緊啊！冇緊自己血啦，俾人打豬頭咁啊！得啦，摸完啦，摸完啦。哇！王子都就死啊！王子都就死啊！多謝。有冇招？冇事冇事，係咯，可以可以。有啲飛機仔炮喺度。我冧咗一個。我隻馬車。哇！買支我而家救完啲龜。係啊，冇事，起翻身，起翻身。唔得，要衝啊！唔可以同你可以匿喺度翻契仔仔。哇！好多人喎。右邊啊嘛，係咪啊？左邊冇晒啦，差唔多。右邊出咗，右邊夾緊過嚟啊！右邊啊，你望下右邊先啦。見到，幫緊你啊！我夾緊佢哋啊！推緊咯。我都夾緊佢哋。我哋要兩個先夾到佢一個啊，王子一個夾一個啫。去邊度啊條友？冇人嘅。有嗰隻。去邊度？你見到嘅，我見唔到嘅。冇人嘅，有個紅色嘅。係啊，但係佢話叫我哋去下一個區域噶咯，我想講。係咯，有筆喎，仲有。冇事嘅。佢喺正我呢個位喎。呢關又係有啲狗，唔係應該中咗筆啊！呢個係。好，收工。OK，向前。又係打狗啊！呢度打狗肥仔，跟住刪咗個掣先係咪？冇唔使刪掣喎。冇啊！呢家冇掣嘅呢度。開咗射佢先啦，等佢跪低。好。哇！有隻狗衝咗過嚟啊！真係跪低俾佢。係咁肥喂！哇！佢係咁肥喎，肥到跪低啦！喂，又刪咗個喎，點搞啊？哇！點解掛咗嘅？咩事？有隻狗跪低咗喎，師傅。你自己嘢啦！搞掂！射狗啊！射咗啦！出人啊！出人你先。怪啊！大肥會摸㗎啦，而家其實大肥負責摸得㗎。仲有人啊！仲有人啊！後邊有肥仔啦！緊要派樂哥頂住佢哋，佢哋好新樂哥啊！個肥仔都樂哥個人好頂得，樂哥幫我哋爭取咗0.5秒時間。死咗啦！搞掂。點輕鬆都冇。好啊，最後一格啦，大肥。間唔中跪低俾你哋摸下需要啊！哦，你想俾我哋抽下水？咪咯，開心下。冇人話呢個入去咧，佢會自己打開道門㗎。你開始啊！等齊人先㗎。我哋試過嗰陣時中過一個筆入咗去，跟住有條友入唔出嚟。係啊，好刺激㗎！大肥呢家你就支持㗎。好似啱啱開頭嗰陣時玩嘅，記得。衝！哦，呢度好玩啊！我記得呢個版本唔同啲㗎，唔同啲㗎，傳奇又唔同啲㗎。嚟啊！唔同啊，係啊，啲人唔同晒。好，我哋多。呢位唔同啊！爆呢個爆！冇得嚟爆。我兩個沙角佬喺上邊。係啊，後邊準備出人啦。拍咗。哇！有啲飛機仔。後邊會出人㗎，大肥大佬喺後邊出嚟㗎，大肥準備要向前褪㗎啦。咁啊！走前啲，走前啲，走前啲。未到，準備啫。領埋呢波先。未啊，未嚟到。我會掉落過去後邊度吸引火力下先嘅。搞掂。
好勁啊！頂住！頂住，喂，大佬出嚟，王子走啦你要。係啊，見到。哇靚喎你哋呢個你睇全世界都望住樂哥，歌出嚟。係啦，好嘢嚟啦！跟住我哋清埋啲彈散。但係我哋今次冇過載喎。冇啊，清晒啦，唔使啦得噶啦，直接射。啊，咁樣冇問題啊，咁贏啦！好，炸彈人，要對冧佢背包先啊！呢？哇！佢超硬嘅，但係你冇諗住去係啊，壓制佢，佢硬到你唔信嘅。冇嘅，掟個炸彈嘅咋，我哋係得。冇問題。咦？得喎，仲有4飛喎，獎勵先。得哇！我走，我騰，我撇。我話俾你聽咩叫做零八？佢背包爆咗未㗎？背包好似未爆喎。未爆，要帶個背包先。哇！王子呢條腿咁慢嘅，點解可以擋住啲子彈？面目猙獰嘅樂哥出現啦！冇啦，爆咗啦。係啊，可以打頭啦！爆咗啦，OK 啦，兄弟，俾火我哋！入獄啦，未爆啊！未爆佢個咩未爆？未爆？未爆啊！背包未爆爆啊！佢斷咗鏈啊！爆可以打。點嘅鏈？打佢斷鏈，係啊，打斷佢條鏈，我打斷咗啦，我呢個角度打斷到佢啊！我入獄啦佢，入獄啦，秒低佢，大皮俾啲火佢，搞掂。哇！打定好靚啊，秒得靚，係咯，搞掂。秒得靚，秒得靚。冇位，好波，搞掂，幾輕鬆，冇事。誒，今次咁順攤嘅，有時打勁耐嗰條。唔係，因為我哋而家好高攻，我想講。我哋好高係啊，攻，唔喐嘅話，唔喐嘅話，係啊，我而家就係企喺度開住個盾同佢喺度肥。喐，唔好喐。係啊，極高攻我想講。極高攻唔喐，咁就搞掂啦。點啊？點啊？哇！巨命傷啊，第一次啊！哎呦，哦，又好似未同你哋貴完成過，唔係啊，打過啦。係嘛？打過咩啊？完過啦，打過啦，呢打過啦個成日都打最簡單嘅啦，呢個傳係啊，呢奇。個次次都打咁滯啊，必打。係。必須打。係啊。哇！啲傷多到嘔出嚟啦！因為我哋而家嘅傳奇，係啊經驗值特別多嘛，跟住有5倍。啲傷多到嘔落個地下度。哎呦！位票都賺埋，不得了！夠位咁翻白宮先掉咯，夠位就喺度掉咗先。我就陣間翻白宮上掉。係啊。又貴啊！可以翻白宮水買嘢已經爆。係啊，可以賣嘢啊嘛，好似係咪有任務要賣嘢啊？白宮係咪可以賣嘢啊？但係隔面係可以啊，張隔離揾個商人啫嘛。係有底嘅。哇！黐，仲未派完啦張。哇！仲喺度閃緊。仲喺度噴緊啊！哇！誇張。咁你都射得多。仲喺度排。嗰導彈射得仲未撈完。係啊，仲未撈完啦。等我爬緊牆嘅時候，你射我奸嘢喎。哇！我追到王子嘅傷害啊！哦，即證明你今次會打流灘啦，追到。識叫。唔係啊，但我斷咗一次啊嘛。好勁喎！勁我唔理啊！你唔記得我斷過一次咩？真係好少可以爭咁少㗎。係啊，明明爭好多㗎，我哋平時。
係啊，以前真係好多㗎，爭幾百㗎起碼。咪就係咯，幾300-400萬㗎。我如果唔斷，應該都係應該有翻。啊，係喎，你斷過，係啊，咁多，係啊可能我斷過，佢斷咗嘅時候，我哋打咗少少啫嘛。我打咗2個。